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歡迎收睇第二集嘅《英明天下》。和興師傅啊，我哋係咪同大家拜個早年呢？咁啊，你講先啦。好，咁啊，祝大家馬到功成，樣樣大吉大利啦。一馬當先。樣樣都順順利利啦。係啦，咁啊，師傅啊，我哋今日咧就要講呢個家居八方鎖印嘅呢個佈置咯喎。對啦，八方鎖印嘅意思咧，即係話8個門口啦。你開嘅咩門口都有唔同嘅得或者失嘅。我哋首先由東門講先啦。東門咧就係今年個財神爺喺度。如果你閣下開東門嘅話，恭喜你啦！今年你個財運咧係唔錯嘅，全間屋嘅人或者公司開東門咧都係旺嘅。咁呢個咧就冇乜特別要做嘅嘢。咁啊想催財咧，如果話明八方鎖印啊嘛，咁即係東邊咧，如果你想旺嘅話咧，你記住我講，一切生救在乎動。咩叫生救咧？生救即係喐動咁嘅意思。咁你就要喺東邊咧放啲喐動嘅嘢喺度就得啦。唔理你放乜嘢，例如風扇啊，係抽氣扇啊、抽濕機啊，或者係魚缸啊都可以噶。師傅啊，我咧記得咧，你講過咧，如果係風扇嘅話咧，要紮一啲紅紙仔，等佢吹下吹下。係2條紅色嘅絲帶，紅色嘅絲帶。係要2條嚇，要2條，咁咧就會對你喺開東門嘅人咧，就會財運係特別旺好多啦。咁你不妨考慮我俾你嘅意見啦。咁呢個就東邊嘅。嗱，東南咧就係一個我哋講嘅九紫火飛到嘅呢個位。九紫火咧係代表咗喜神啦、貴神啦，即係有喜事嘅嘢係入門嘅，代表你嘅今年咧會有嫁娶啦、有 BB 啦、添丁發財，或者係我哋講中到獎啦。嗱，都喺東同東南之間嘅嘢。咁所以喺呢方面咧會特別會有利嘅。如果你開到東南門咧，終於嫁得出去啦。如果未嫁嗰啲有機會嫁得出去噶啦，咁就積極啲啦。咁唔好將自己藏喺個深閨入邊啦。3步不出閨門嘅話咧，就冇人知道你係乜水噶咯喎。就要識多啲朋友啦。對，咁你所以咧，大家要喺呢方面咧就要努力啲啦。咁啊去參加多啲應酬啊、聚會啊，唔係講得粗俗少少，起碼都要 show 自己出嚟，俾人知道係你先得㗎。唔係冇人知道你係邊個啊嘛。我哋講苦啊話齋，你乜水嚟㗎？咁啊唔知㗎嘛。咁呢個情況咧，點樣去催旺佢咧？咁原來咧喺度咧就要加燈啦，加燈即係喺門口加盞燈喺度啦。哦，嗰個燈唔理你咩顏色，就唔好整到拜神台嗰張燈喺度咁恐怖，整間紅燈喺度，有燈有光嘅門口咧就得啦。甚至乎咧喺呢個位嗰度咧都可以有少少嘅吹動嘅，就係抽濕機。抽濕擺個抽濕機，即係咪寓意係取啲嘢？係啦，取佢入嚟咯，拉佢入嚟咯。咁所以兩邊東同東南咧，你都擺咗喐動嘅嘢，但係東邊咧再氹你講講下，就係嗰個抽濕機啦、風扇啦，或者係財神爺入下都得啦嚇。咁啊，但係財神爺好多人咧就放錯咗係乜嘢咧？放咗係隻貓，招財貓。哦，我啱啱想問㗎啦。嗱，招財貓就千祈唔好亂放啊！如果你屋企入邊屬老鼠、屬蛇、屬猴子嘅話咧，就唔落得嘅招財貓嘅，有刑克㗎，唔入兼走鬼咗添個財神。所以咧，人放你又放咧，就唔代表你會成功，但係你唔好放錯，你放啱咗就會成功啊！咁所以咧，最好我提議啊，百無禁忌，擺個抽濕機喺度搞掂，咁咧就冇話任何人得與唔得啦。我將個心得交俾大家，希望你哋個個喺新嘅一年咧都揾到食嘅。嗱，而家嚟啦，最後一個方位咧就係南邊。南邊呢個位咧，今年係黑到冇人有嘅，就叫做雙煞入宮啊！即係雙煞入你個門口度。太歲、大空星五黃，呢個五黃咧好鬼多別名嘅，又有咩廉貞煞啊，又諸如此類，可以總之就係衰到貼地啦。咁如果開個南門咧，你就真係黑個墨斗啦。咁你化解嘅第一件事，你唔好有喐動嘅嘢，所有喐動嘅喺南門、南窗全部拎走，唔能夠再放啦。一放親咧，你就有官非禍害或者屋企入邊嘅人嘅健康出咗問題嘅。首先你要自保自己咧，就係唔好擺喐動嘅喺度先。咁呢個解決咗問題。咁啊，但係你仲要化解噶嘛？有時嗰啲氣入嚟嘅，唔到你擋噶嘛。咁點算咧？咁你哋記住啦，就用我以下個方法。呢個係最細嘅啷啷。我可以睇一睇。可以。呢啲係大啲嘅，好鬼重㗎嚇。真銅嚟㗎，聽啲聲啊！刺耳嘅。嗱，呢啲啷啷咧。點樣掛法咧？如果你係門口開向咧，你又唔好掛太多嚇，
南門咧，你係可以前後一個。如果你嗰個門口係向街喺個街出邊掛咗，即係你唔好搞啊！如果唔係俾人拆咗佢，當你好有米㗎，因為係金色㗎嘛，以為黃金，而家啲黃金就快5000蚊一兩㗎啦嚇。咁啊加到升到好高嘅，到時我大致預測嗰時就會話俾你聽升到幾多大概嚇。嗱，呢啲咁大個嘅咧就唔好掛喺門口度啦，因為太重啦。如果你嗰個車房門就要掛隻大嘅。講入邊，係掛入邊，正中個位，係掛一個夠啦。咁有啲人咧話，不如4個啦，4九係作友，咁啊變咗咧可以掛4個。咁啊因為咧越大就越重，越重就越貴。咁你哋咧買適當嘅得啦。嗱，呢啲細個就可以，呢隻就中間嘅。咁你到時去買嘅時間咧，揀中間呢隻就足夠啦。門咧房門咧，比如你個門口房門係開南門嘅，你就呢隻細就得啦。如果咪撞到啲木板花鬼晒。咁所以最好就係呢隻。你而家係車房咧就大隻㗎啦，放低啲俾你睇啦。係咪就係想聽到佢啲聲開門嗰時聽到啲聲？嗱，咁我同你大家講聲啦，點解呢個靈可以化解呢啲咁嘅兇神惡煞咧？咁自古以嚟咧，你有冇留意嗰啲塔啊、7層塔啊、5層塔啊、9層塔啊？個尖尖標咗出嚟，有個啷啷掛喺度嘅。呢個啷啷唔係裝飾㗎喎，原來當你有天災地震嚟嘅時間咧，嗰個啷啷就響啦，嗰種聲頻咧就會打落個地下度咧，就會將佢壓住，所以嗰啲塔咧好少冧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啲古塔咧咁耐都未冧過，就係佢有個原因。等於一個好平靜嘅湖，靜英英嘅湖水好靜嘅，但係你抌粒石仔落去嘅時間，你係咪見到嗰個波紋慢慢擴散出去啊？係。道理一樣。呢個啷啷咧就因為震動嘅情況下咧，就將嗰個兇神惡煞嗰啲波浪嘅攻過嚟嘅咧係干擾咗佢啦。嗱，所以肉眼係睇唔到嘅，但係佢入邊產生嗰個聲頻咧，當當當當當嗰種聲頻咧就發生好大嘅問題啦。因為點解咧？啲啷啷一地震嘅時間佢就響啦。嗱，一句講晒，用銅，但係要記住我講，盡量唔好用風鈴，風鈴一條條棍仔嗰啲風鈴。嗰啲就唔好用啦，用呢個鈴咧就綁喺邊度咧，就唔好揼釘，又唔好轉窿，綁喺個門抽就得啦。即係嗰個門把手嗰度係啦，而且仲要擺喺入邊添，入邊唔好擺喺出邊。咁如果有個鐵閘喺出邊咧，個鐵閘嘅後邊都係，總之擺喺入邊。有啲人我講漏啲都唔得嘅喎，我話唔好擺喺門度，我擺喺鐵閘得唔得？咁啊佢擺咗喺出邊，咁咧呢個就惹來咗好多不必要嘅損失同埋禍害啦。嗱，咁呢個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呢3個方位，咁我哋轉頭翻嚟再講埋其他方位好唔好啊？好，唔該晒黃英師傅，我哋下一節見啦。歡迎翻到第2節嘅英明天下。嗱，師傅，我哋啱啱就講咗3個方位啦，咁跟住落嚟咧就到呢個西南。嗱，西南咧今年咧就係一個破軍星，又叫做賊星所到嘅。咁呢個賊星咧，我哋要點樣去化解佢咧？如果你真係咁唔好彩，開住西南門啦，咁呢度嘅情況下咧係非常之簡化嘅啫。你喺個門口嘅左邊、右邊是但一邊，就揾一隻大碗，咁鬼大隻碗，係就係去嗰啲日本仔嗰間嘢度有得賣嘅。即係飲湯嗰啲。咁鬼大隻嘅白色嘅，咁咧就揾隻大碗喺度咧，就擺8成滿嘅水。咁呢個8成滿嘅水咧，你就要放一紮海鹽喎。嗰啲海鹽咁大粒㗎，咁擺去水度咪有得個用，就擺喺度得啦，乜都唔好落啦，就咁擺喺度。咁但係要記住啊，一生鏽見到綠色或者發毛污糟，換咗佢成碗倒咗佢，又重新換過嚟。所以啲海鹽買大包翻嚟咧，1年夠你用㗎啦。你唔好貪得意一大包咁抌落去啊，咁啊唔得㗎。係攞隻手拿一紮就放嚟得啦。咁呢度咧就係對嗰個賊星咧個化解能力咧係好大嘅。咁咧呢樣嘢咧就係利用我哋嘅風水上嘅學問，叫做貪生黃克法。嗱，咁咧呢個係真人真事，係發自我自己嘅。喺未移民嚟之前，喺香港發生係我嘅事情。我收工翻到嚟咧，就成紮警察喺個門口度。我問佢咩事啊？入屋俾人抄到亂晒龍啦。咁啊翻到屋企以為唔關我事啦，係咪？咦，冇嘢喎，鐵閘又幾好啊，冇啊，咁啊開咗門。咦？點解少緊一支棍仔嘅？因為啲鐵閘原來個鋁通咧塌落嗰啲枝嗰度咧好睇嘅。點解少緊一支㗎？咁啊，我哋都唔理啦，大意又放低晒啲嘢啊，咁啊，然後咧咁啊抌包垃圾。咦？原來掹咗一支出嚟，懟隻手又撩個恤啊！嗰部鐵閘有個恤嘅，我甩死咗，佢入開唔到。咁啊，可能有人經過啦。咁我咧
就放咗頭先講嗰碗鹽水啦，鹽水啦。咁呢個方法咧，我就已經係救咗自己啦。咁你哋得唔得咧？我希望咧就係將個好處話俾你哋聽。喂，師傅，咁喺門後面擺一個鹽水啊，會唔會陣間真係開門啊？梗係唔好撞到自己，撞到佢嗰種啦，角落頭兩邊啊嘛。哦。通常入嚟咧，最好就擺喺入邊嘅右手邊，防小人。哦。因為左手入嚟就貴人啊嘛，右手就少人啊嘛。咁我就即係擺門邊嗰度，咁就出入都方便啲。即係好年輕我都講咗啦，即係未成熟啦，就係左右我係各放一日嘅。嚇咪每日都要換？我出門口拎過嗰邊咯，出門口拎過呢邊咯。你好堅持啊你！我係咁樣做咯。我哋比較懶。因為我唔知邊日得邊日唔得嘛，師傅教我嘅時間我都未實習過噶嘛，有啲嘢咁我自己實習咁可能嗰日啱啱咁巧，我擺咗喺嗰個小人位度，咁我就以後記得啦。原來要擺右手邊嘅。嗰日係喐我唔到。即係右手邊門後。左邊右邊，即係出門口嘅左邊右邊得啦。咁呢個就非常之簡化，又唔係用你好多錢，所以你聽住呢個節目咧，睇住呢個節目咧，對你收穫良多。係啦，咁啊大家一定要追住我哋英明天下1連8集啦。係啦。咁師傅啊，我知西面咧今年係一個靚位嚟㗎喎。咁啊，2025年咧，你又講啱咗嘅，係個靚文昌位，擺喺大紅大綠就係啱咗嘅，就喺度啦。因為咧嗰個位其實4、6木星係文昌星嚟㗎，文昌星到咗咧，如果見到紅色嘢咧，叫做我哋講嘅就係綠色同紅色撞埋一齊咧，叫木火通明，必出聰明奇事。哦，聰明奇事即係話特別聰明伶俐，令到成間屋人都醒晒咁解。今年嘅2026年咧，如果你閣下開住呢個西門嘅話咧，就真係唔係好 lucky 啦。係代表咗有如果你係做生意嘅話，小心啲啦，門口會有人有賊入嚟啦，打劫你啦。如果唔係咧，就係可能政府同你傾下偈啦。政府有偈傾嘅就係通常離唔開就稅嘅嘢啦。或者你揸車啊，碰到人哋啊，人哋撞到你啊，你要告人哋都係官非嚟嘅。咁唔想有啲咁嘅官非出現咧，如果你閣下開西門個方法咧，我又教你最平又最簡單嘅方法。如果你係喺美國咧，就最好就少用啦。就乜嘢咧？2張揮春就話俾人聽，你係 Chinese 過年咧就有現金就打劫你嘅，即係早啲話俾人聽，化解都化唔嚟嘅。咁樣如果你話掛2寸假嘅炮仗喺度咧，或者擺2盆紅色嘅花喺度咧，咁冇人知道你係乜嘢。我即係門口嗰度。門口兩旁放2件紅色嘅花朵。咁呢個係對外㗎啦。喺出邊又得，入邊就得啦。咁如果你話我條暗柱入邊，即係入咗門之後，即係擺2樣紅色嘅喺左右咧，咁都得。就係揮春啦。門外咧就要擺花，門內咧就可以擺揮春。對啦。咁咧你有2件紅色咧，就將佢個天數地數咧，就係化解咗佢，或者合咗佢。咁就變咗咧，即係假設我係惡人，你係我嘅親人，我點惡都唔會點對付你啦。千祈唔好放有水嘅物件喺門口啊！如果有水嘅物件咧，就生旺咗個官非星。呢個官非星咧係撩事鬥非，同埋咧係衝入嚟咧就對你個荷包不利嘅星嚟嘅。咁加濕機、抽濕機呢2個都唔好有喐動嘢喺度啦。哦，唔喐，乜都唔好喐啦，要靜又唔好有水喺度。如果你閣下擺咗個魚缸喺門口嘅，係西邊嘅，你好拎走佢啦。如果唔係個官非，我話俾你聽，90%入梗嚟嘅。好啦，咁師傅，咁我哋呢個西北位咧？西北位咧就好啲嘅，但係嗰個病星咧就到咗啦。哇！感覺由南到西北都係啊，西南都係賊星到，成邊都唔靚嘅。係感覺到。所以另外嗰邊咧，東南啊、東北嗰邊咧，北咧就靚啦，一半一半。如果你開西北門咧，嗱各位千萬唔好掉以輕心嚇，原來會令到屋入邊嘅人會有機會出現咗以下嘅病況：中風、發脾氣、做錯事、好嘈、好掹整，同埋仲有一樣嘢喺入邊住嘅男性咧，尤其係男性嚇，因為西北係代表咗乾卦，乾卦係代表男性，仲會容易咧出現咗好多嚴重性嘅問題，比如車禍啦、手術啦，血光之災咯。唔一定血光之災，或者係黐咗線添。黐咗線係咩事？原來你買 A 股，佢係走個 B 股出嚟，買個 B 股，佢係走個 A 股出嚟，咁係咪黐咗線啊？
即係你講係買股票我即係投資講判斷錯誤。哦，判斷 OK。就要狂追，越追就越衰，咁咪變咗就沉咗落去啦。西北個化解方法咧，記住紅、紫、橙三個色唔能夠有，即係唔好擺啲大紅大紫嘅嘢喺度啦。又唔好有喐動嘅嘢喺度。咁啊又係以下嘅方法。哇，有係掛上呢啲啷啷啊！呢啲咁嘅啷啷係銅嘅，屋入邊就可以掛呢個。要用真銅嘅，唔能夠用電鍍嘅，電鍍係冇力嘅。塑膠嘅更加係唔得㗎，冇風水嘅嘢講嘅一定係要金銀銅鐵石先可以有佢嘅作用喺度嘅。呢個啷啷當你開門閂門嗰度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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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嗰啲衰嘢都怕鬼咗，就走鬼咗出去。咁呢個西北咧，記住啦6個㗎一係就1個，一係就6，一個就大個啲。好，唔該晒師傅，咁我哋休息一下，我哋陣間咧仲會有3個方位，休息一陣，陣間見。轉頭見。歡迎翻到第3節嘅英明天下。哇，師傅，我而家好似去咗個動物公園咁，呢個好多寵物喺我懷中。我哋擺定呢啲嘅道具又好，或者啲飾物都好，係有我哋個原意嘅。我哋講到呢個係北嘅方向，原來北嘅呢個方向咧，就係同我哋講嘅升職。哦，係升職加薪，容易揾到工作，都有好大嘅關係。咁但係點樣去增強你本身可以去升職加人工咧？咁我哋咧就希望你放一隻鹿，鹿又有咩關係咧？代表咗我哋講嘅俸祿，俸祿就係以前做官咧係食嗰個俸祿就皇帝俾嘅錢。咁你而家努力去得咧，都係自己嘅食祿啦。咁啊鹿咧係咩鹿咧？咁我而家有呢個實物咧，俾大家參考一下。嗱，俾就係我拎俾你睇睇手上嘅呢個梅花鹿係咪？係梅花鹿就得，但千祈唔好搞錯咗一樣物件。呢個叫做長頸鹿，長頸鹿叫做揸頸就命。哦，你盞谷住道氣就未升職啊！嗱，你搞錯咗唔關我事嚇。如果你話喂，我唔擺長頸鹿，我放呢隻咧，呢隻係乜嘢啊？哦，呢個羚呢個羚羊嚟㗎，唔係鹿嚟㗎。哇你哋要搞清楚啊！呢個羚羊嚟㗎嚇。咁所以咧，你要買咧就買佢手上嗰種，咁就得啦。咁個尺寸咧，通常一般咧，我哋要求咧最好喺6寸以上嘅，就越大越正嘅，越大就越好嘅。咁你話喂，我喺個房啫喎，我得一間房，我係學生啫喎，又或者我係做緊 part time 嘅啫喎，咁我哋擺喺間房入邊咧都可以買細隻少少都得嘅，但係個效果就慢好多啦。咁你要買多幾隻喺度放就得啦。即係細嘅就要買多幾隻。買多幾隻，代表你個俸祿好多方面嘅條件，即係話可能啲學生會做幾份工㗎嘛，做幾份工咧都希望有增長啊嘛，係咪？我哋通常一般俾咧就係6隻嘅，擺喺嗰個房入邊嘅北邊，係北邊或者係東邊都得，但係2個位嘅啫，東同北。北咧個效果就大好多，個頭向住自己嚇，即係台係咁樣嘅，你要咁樣。係啦，梗係唔係咁近啦，係咪？你可以遠啲，比如你瞓覺個位你喺東邊嘅，咁你咪擺隻鹿喺個北邊向住你咪得咯。即係對住我瞓覺嘅位。所以每年咧聖誕節咧，個老人家咧好忙嘅，就唔係騎馬㗎，係騎住隻鹿㗎嚇。冇錯。佢都係派禮物俾你，就係俸祿啦。係啦。所以咁巧嘅嗱，先同大家講聲先嚇，呢個喺風水上咧係幫助你早啲達到願望。俸祿嘅嘢咧係你自己爭取嘅，所以大家咧就千祈唔好嗰2個字懶惰，你嘅意志到，力又一定要到，腳踏實地要勤力。千祈唔好做犯法嘢嚇。好，師傅咁，我哋而家講到呢個東北位咯喎。對。嗱，東北咧，咁啊舊年2025咧就係黑位嚟㗎啦。咁啊黑完之後咧就太平啦。今年2026年咧4/6木文曲啊到咗座嘅。咁呢個位咧就有利讀書啦，有利思考啦，有利去作文章啦，有利去設計啦。有利於定下你嘅新嘅目標，幻想你點樣做法。嗱，我哋而家咧就首先咧要點樣顯示增強嗰個讀書運、思考能力，同埋增強你個分數咧。明明你係 B 嘅，可能我先生俾咗 A 你，A 嘅咧就俾個 A 加你。A 加 A。咁啊，所以呢個係差好遠嘅。咁我哋咧就有個文房4寶。啊！中國文房4寶就有4支毛筆。咁呢啲係硯啦、墨硯啦、墨啦、紅圖章啦、筆架啦，即係晾住支毛筆嗰支啊。咁呢啲係嗰個墨啊，仲有一個印章添。呢個係代表你個權力嚟嘅，代表你個 power。咁呢個文房4寶咧，就擺正喺東北咧，就有好大嘅好處喎。師傅，使唔使打開嚟啊？定係擺喺個盒嗰度？要打開啦。仲有一個仲巴閉啲添嘅，
嗱，四支毛筆喺度，咁你哇呢個就好似我咁樣好型喎面向坐，對住四支毛筆。但係四支毛筆咁樣咧係冇料到嘅喎，爭嗰啲堆就爭嗰啲堆嘅咯喎。原來除晒啲膠套出嚟，點晒墨佢，染晒墨佢，等佢風乾咗，你嗰個膠套唔要噶啦，咁先有滴墨水啊嘛，咪變咗墨水都冇滴啊！唉，咁黃英師傅話係咪咁樣要擺1年啊？講係擺1年啦，哦黃足1年喎多年啊。你讀書讀1個月啫，咁我哋咧就攞嚟做開光用嘅啫，就點朱砂嘅。咁我哋開光咧喺呢個位開都特別醒神過人嘅喎。菩薩都坐落嚟都醒我啲舒服好多喎。掹咗個套啊，記住啊，呢個套唔再套得翻上去㗎啦。哦，掂咗墨水之後乾咗，就擺喺你嘅前邊，即係我而家咁樣坐喺度嘅前邊，求職求乜嘢都好啦，喺度寫嘢，或者你有啲怨氣喺舊年唔好嘅，要申訴嘅，都可以喺度申訴啦。今年。好，前面咧就呢個筆架，係跟住咧右手邊咧就文房4寶。啊，你可以2個放晒嘅，哦，真係揀一個。即係錢冇人嫌多嘅，所以2份都擺晒喺度都得㗎。好，唔該晒黃英師傅啦，分享咗我哋呢個八方所應，但其實咧係仲有一個中間啦，啊，係啦，中宮啊因為中宮咧一般對我哋嚟講就係客廳啊，又或者係飯廳啊咁樣嘅。原來中宮咧就係今年咧係一個流動星，係一個水星嚟㗎。呢個流動星咧，如果你去吹動佢嘅話咧，你好日都出唔到門啊，又或者想去旅行啊，冇辦法去旅行啊。又或者想移民移都移唔到嘅話咧，咁你咧就買一隻馬，啊，今日又係馬年，就放喺屋嘅中心點，哇！將個馬頭你想移去邊個國家咧，就射向嗰個位就得啦。咁如果佢已經喺呢個國家啦，咁仲想移民邊度啊？去旅行咯，擺隻馬就係擺喺個屋嘅中心點，係踢腳啲㗎啦。中心點行嚟行去，如果嗰個走廊嘅話咧，就好阻埞㗎，就擺埋一邊得啦。俾人走廊咁鬼闊嘅，你咪擺埋邊，冇擺喺中間㗎，大佬。即係中宮嘅揾一個好少少嘅位，就唔好俾人踢到嘅嘢。嗰隻馬咧個尺寸咧係咪越大越好咧？唔係，唔一定嘅，但係唔好細過6寸就得啦。哦，啊，又唔好太誇張，如果咪成個條冷巷俾隻馬壓晒，你都行唔到嘅。就係以為你咁後生黐咗線添嘅，仲要加啲嘢先啱嘅。咁但係而家今年就唔使加嘢啦。雖然係隻馬有犯我哋講嘅5字形嘅情況。咁啊，但係呢個情況下咧都唔緊要，因為佢係100水飛刀，水火衝射撞擊就會走快啲啦。咦，黃英師傅啊，我仲記得你提過咧，如果係擺馬嘅話咧，好似有1隻腳提起啦，係啱啦4隻腳踏地啦，即係好學生嚟嘅喎，呢個好拍檔添仲係。嗱，原來咧買馬咧，你想移民嘅馬咧，就千祈唔好咁樣2隻提起嘅。哦， 2隻腳咁樣提起咧，係移唔到民嘅，係唔得嘅。係點解咧？原來啲馬受驚咧嚇親咧，哦，先會咁樣騰晒雞，嗰隻腳係咁樣肥力肥力嘅，你明我講嘛？係。有啲人買乜嘢咧？4隻腳搭住喺度都唔喐嘅，最緊要買隻馬起咗蹄嘅，哦，1隻腳就得啦，就代表起步走啦，明白，即係走得甩啦。黃英師傅仲有一個一定要提大家，一定要買啲真材實料。啊，毛公仔唔得，塑膠唔得，布都唔得，係一定係銅。記住，陶瓷都唔得啊！哦，陶瓷都唔得，你移唔到民㗎，陶瓷都只有係銅，一就黃金，一就白銀。但係我最實際都係推薦係銅啦。咁呢隻銅馬咧就平時有加嘢，但係今年唔使啦。但係要抹乾淨隻馬，即係買翻嚟咧揾塊乾布咧抹佢啦，抹好晒先放落去。明白。放嗰時要噏嘢啊！你想去邊個國家，將個頭移向邊個國家？嗱，唔好搞錯方向啊！去咗其他地方唔關我事啊！你放錯咗個碼頭咋嚇？OK。好，唔該晒黃英師傅啊！今日俾咗呢個八方所應，其實係9個方位嘅9個方位係啦。嗱，咁聽日咧就係大年初1咯喎，咁我哋咧就係我哋嘅重頭戲，就係呢個12生肖啊！我哋會講埋即係呢個生肖嘅每一個月具體嘅運程。詳細話俾大家聽。我哋聽日咧重頭戲就嚟啦，記得鎖定我哋天下衛視繼續睇啦。好啦，我哋聽日見啦，拜拜。拜拜。咁我哋咧今日咧終於嚟到我哋嘅重頭戲啦，就係呢個12生肖嘅呢個總體運程啦，然後佢哋嘅愛情啦、事業啦、健康啦，仲有呢個財運嘅，加上12個月嘅分析。 12個月嘅具體運程。咁啊，今年就係馬年啦，咁我哋所以馬年嘅朋友咧就優先可以知道佢哋今年嘅運程係呢個農曆8月叫做桃花月，係劫嚟添啊，仲係。桃花劫。